hea 住返工去旅行，今日同大家嚟到沖繩國際通嘅喇叭皇家中旅飯店。好，咁我哋咧預先登記咗啦，咁咧而家就放低啲行李咧，就準備出去還車，跟住去食嘢啦。咁我哋咧入住係720號房，咁而家一齊睇下間房係點嘅啦。一入嚟咧，就係右手邊咧就係有個鏡啦，左邊有啲掛衫嘅地方啦，前面咧就有個衣櫃，咁咧個地方其實都幾大㗎啦。衣櫃裏邊有保險箱啦，有浴袍啦，有拖鞋啦，衣架啦。好，旁邊咧就係有一張 sofa 啦，一個茶几仔啦，咁個 sofa 貴妃椅咁樣，都幾大。跟住再過嚟呢邊咧就係書台同埋電視機啦。旁邊仲有部咖啡機，佢擺晒啲咖啡粉喺度噶啦。咁啊有茶杯、熱水壺、電話、燈座，望出去咧好開揚喎。下低就係好多商店啦，應該係國際通嗰啲地方。咁不過呢個房咧就西斜嘅，咁啊都好，應該可能睇到日落喎。好啦，轉過頭呢邊咧，另一邊又有隻窗嘅喎。咁呢邊咧就有2張單人床啦。好，床頭咧就係咁啦，有啲燈啦、電掣啦，仲有個電筒啦。佢天花板仲有個吊扇喎，有個風扇你可以熄咗佢都得嘅。其實我上面仲有射燈㗎。佢個電視係 sharp 嘅。好，咁佢仲有個消毒噴霧俾你噴啦，跟住呢度有啲電掣啦。係啦，下低咧，書台下低就有個雪櫃啦，迷你雪櫃啦。跟住櫃桶有啲咩咧？睇下，有張凳，下低有個櫃桶。係啦，就係咁。好，咁呢個咧就洗手間啦。咁啊，浴室咧，左手邊咧就係免治馬桶啦，日式嘅馬桶啦。咁中間洗手盆嗰度咧有塊細嘅梳妝鏡啦，有得着燈㗎。係啦，會着燈嘅。跟住就毛巾啊、風筒啊、磅啊，有個籃俾你。跟住呢度鏡啦，好啦。好，跟住轉頭呢邊浴室咧又分開嘅，一入嚟就有塊好大塊嘅鏡啦。好，跟住有個浴缸啦，跟住就係沖涼嘅地方啦。同埋咧，佢會有個凳仔同埋個盆俾你沖涼淋浴嘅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呢度咧就係poolside bar咁啊，有個泳池咁樣咯。好啦，我哋酒店個泳池咧就係咁噶啦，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就 OK。咁佢側邊咧就有個餐廳，你可以喺度食嘢，仲有啲位係可以叫嘢食喺度食啦。係咯，呢度就係有自助洗衣嘅，咁啊要100 yen。係咯，乾衣機呢邊洗衣機，唔係喎，下邊洗，係喎。跟住呢邊就係有係免費飲嘢嘅係咪？有冰有微波爐。跟住咧，男湯女湯，即係就咁入去。係啊，入去沖涼。為咗保障女士嘅安全咧，女浴室咧一定要拍卡先入得去嘅。咁咧，我哋每一層樓咧，大堂呢度咧都會有個水樽俾你自己出嚟撳水嘅。係啦，咁房就冇提供飲用水嘅。好，咁我哋咧720呢邊。咁每一層咧，佢都有好多嗰啲藝術嘅畫喺度啊，藝術品喺度啊。
好多藝術品，睇下你識唔識欣賞。